又見到小弟啦，一個香港小弟咪發明家 Jason， 多謝今日咁多影片。係小弟每個禮拜4咧都 update 下我哋有啲咩做咗啦，同埋我上個禮拜咧就去咗日本啦，係咪先？哇，嗰條片都多人睇喎，都多謝各位大佬啊！所以咧今日小弟咧就會有一啲日本買翻嚟嘅 product 嘅開箱啦。咁每逢禮拜4咧就 update 下。我哋有啲咩新 product 將會出啦，有啲咩設計緊啦。不過有啲嘢秘密研發中咧，嗰啲就其實我哋秘密研發中間好多嘢，但係嗰啲太勁啦，所以嗰啲唔好講住。嗰啲設嘅會員，我睇下會唔會過多1-2個禮拜講俾佢哋聽下，即係設嘅會員可以知。但係街客咧就join 咗係設嘅會員啦。其實我哋有幾件都幾勁嘅 product， 真係幾勁嘅。我賣下少個關子啦。有一啲我哋以前做嗰啲好勁嘅創舉，我哋再延續呢個創舉，就係咁樣啦。明我講咩就明我講咩，唔明我講咩都即係冇 fans 啦，就係咁樣講完啦。咁咧係啦，咁所以小弟咧今日咧係會開箱一啲 product 咧，就係呢一個噔噔噔噔，係啦。咦，我嚿嘢咧係啦，呢個。你唔好以為呢個好似好普通嘅東東啊！呢個東東咧，其實係設嘅會員咧就會獲得㗎。你唔好睇我搞錯送啲咁嘅垃圾嘅，喂唔係真係好好用喎！上個我琴日開完之後覺得喂咁好，同埋佢係攞咗日本嘅 Good Design。我上個禮拜咧就係去日本咧度參加咧呢個日本嘅 Good Design Award 嘅 second screening， 同埋咧我咧今日會開箱呢一個 CD 機。噔噔噔噔，係啦，呢個 KM5 嘅 CD 機。我原本咧就係想睇下會唔會做佢代理嘅，咁但係咧我就發現香港原來佢已經有代理啦，就係阿英京師兄，咁所以咧就我就梗係唔會搶人哋啲已經有代理嘅嘢啦，係咪搶用乜鬼？咁所以我覺得 win-win 啦，睇下會唔會同佢有啲咩合作啦。喺我最後咧希望你可以睇到最後啦，就我會開箱咧呢一個 CD 機，同埋我當然唔係淨係普通嘅開箱啦，同埋好似香港冇人講過呢隻 CD 機。不過而家啲 Y2K 好中意呢隻 CD 機，咁呢個 CD 機咧，咁就配佢個耳機咧就KM5 就一般啦，即係你只係聽下我冇講咁多嘢啊。咁但係咧配我哋啲 Noom One 嘅耳機咧就不得了啦，因為我當時咧日本咧，我其實想買埋咧嗰個耳機一套，咪試下咯，冇所謂啫。雖然我自己都做耳機，咁我咪聽下咯。我聽完，我呢個好多係啦，即係知咩事就知咩事。同埋咧，即係我講下 Noom 嘅耳機啦。Noom 嘅耳機咧，其實我上個禮拜，如果大家即係各位師兄們咧識嘢嘅咧，就知道音響展啦。咁即係點解我冇去參加？因為窮咯，幾錢啊？師兄個單位，即係一個攤位幾多錢？師兄？即係我買隻嘢，唔係人哋嗰啲幾廿萬一個音響，買一隻就回本啊嘛！我呢啲即係一隻真係執好少嘅啫。日本嘢即係賣個高達都知道，日本嘢係執得唔多嘅。咁所以我係冇去到音響展。不過咧，都多謝好多有去音響展嘅師兄們啦。咁佢哋都話：喂 ，Jason 喺音響展見唔到你隻嘢喎，我原本想去試下添。即係對唔住大佬，即係去豐澤試啦，好冇？即係音響展一個攤位好似都要幾皮嘢，咁我要賣幾多隻耳機先翻到本咧？咁樣呢個就係一個好誠意嘅問題啦。咁所以咧，不過咧嗰個師兄咧，我記得喺嗰個 Facebook 嘅 comment 咧，佢都試完之後咧，佢話：哇，真係正喎！跟住佢仲繼續買埋我其他 product， 因為佢係唔知道我係即係設計其他 product 啦。都多謝佢嘅支持啦。我相信佢都買咗我嘅 Super Band 啦，同埋我其他嘅 product， 因為即係Noom 呢個brand 係一個好特別嘅 brand， 咁我哋 Fing 呢個 brand 都係一個好特別嘅 brand， 咁我哋先至咁特別嘅，先遇到咁特別嘅 brand， 咁特別嘅 brand 就係遇到咁特別嘅代理，就係咁啦。好啦，噔，仲有咩咧？係啦，呢個 summer campaign 已經完咗啦。係咯，即係我發現我哋啲嘢係唔應該切埋嘅，所以呢個 sales 嘅呢啲 campaign 咧，我哋都之後都唔會點樣出㗎啦。我發現其實我反而真係認真嘅，我覺得喺而家即係經濟一般嘅情況之下咧，大家真係有買一啲有 value 嘅嘢 ，rather than 亂咁買嘢，亂咁買好多咩拼多多嗰啲垃圾20蚊咁又點啫？你其實10個20蚊就2嚿㗎啦嘛，即係100個20蚊就2000㗎啦喎。咁其實
即係買咁多垃圾其實做咩嘢咧？跟住你又掉嘢壓住你屋企，你估你屋企笪地好平啊？你自己計翻，其實你屋企笪地你擺垃圾其實係好貴成本㗎，你自己計下先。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其實我今朝喺度諗一樣嘢就係呢個稿冇寫嘅嗰個，但係我啱啱醒起就係我想 share 一啲我點樣去揀到好嘢嘅一啲我都唔知嘅。不過我呢個要再同 Icy 姐傾下，我點樣去將我個腦嘅嘢即係 analyse 出嚟分享俾大家。因為我呢個好直覺型嘅人嚟嘅，我淨係見到件嘢正買我翻嚟，好似啲 Noom 嘅耳機咁樣。嗰陣時喺日本見到，哇勁喎，正喎，買咁就係咁。但係點樣會揀到好嘢咧？呢一個係有啲學問嘅，或者有啲 know how 嘅，所以我會分享下俾大家聽點樣去揀到好嘢咧。其實我覺得揀到好嘢有 value 嘅嘢咧，先係真正慳錢，而唔係平嘢。即係我唔知有冇睇好多書啊，咩富人思維嗰啲嘅。其實有錢人咧係唔會買即係啲即係你睇落平嘢，其實係反而係買有 value 嘅嘢咯。即係明我講咩，明我講咩，唔明我講咩。雖然我未係富人啦，希望我相信有隻一定係嘅，就係咁啦。係啦，同埋 MagSafe 30 Pro 咧，真心嘅。而家咧，我哋有呢個會員嘅9五折優惠啦，之前冇嘅。咁同埋真係嘅，用過真係翻唔到轉頭。嗰日有個 fans 上嚟維修隻2.0 SE， 咁咧跟住我俾佢試一試，即係幾分鐘啫嘛。佢電話由40%差到48啊！真心即係我都知道可能佢有睇我 YouTube 嘅，佢話咁真係40差到48，真係短幾分鐘內。只要你係 iPhone 16以上咧嘅系列咧，就支援25W 嘅 QI 2.2嘅無線快充。咁我就建議你買佢。如果你 iPhone 15咧就都好嘅，都可以去到15W嘅。咁但係即係我建議你係真係16以上，你就真係換我哋嘅 MagSafe 30 Pro 啦。基本上我而家個電話咧係冇用尿袋咁上下噶啦。咁點解咧？係因為即係我擺架車上面啦，又有無線插電啦。我喺我嘅 desktop 啦，又有個4合院啦，可以無線插電啦。咁其實我個電話係長期咧係保持住有電嘅。咁同埋係唔使驚過熱喎。點解咧？因為佢有個 active 嘅 cooling，唔係冷凍嗰啲半導體，而係咧真正用風扇吹動你部機，就係咁樣啦。係啦，大家非常之中意嘅 MagSafe， 唔係，大家非常之中意嘅 Super Band 2萬咧，我個黑色呢位大佬，我個黑色喺度。我自己咧都慳住用呢黑色嚟啦。嗱，黑色，嗱呢個黑色咧，即係而家仲有10幾嚿，要買咧就快噶啦。如果唔係咧，就要等。好老實講，要等多幾個月嘅，即係要等多幾個月先得，因為我哋要即係啲資金咧要攞嚟做個15000，所以即係呢啲我哋呢啲咁樣係要非常之需要大家嘅支持同埋 support， 因為子彈得咁多，所以我係絕對係唔會做垃圾。如果正識我嘅人，因為我根本係冇呢個咁奢侈嘅時間、生命、資源去做垃圾咯。Sorry， 咁所以用過嘅就知道即係有幾好啦。就講多無謂係咪？仲有最後最後3樣嘢啦，就係第一，小弟咧就考到棍波，係啦，咁所以咧都即係我發現真係好中意揸車，同埋嗰一次係爭啲肥嘅真係但係冇事，多謝即係考官都多謝佢係冇事嘅最後。不過即係佢都知我即係識揸車，所有 manner OK 咁樣就批我啦，咁我 OK 嘅，真係真心 OK。咁所以咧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希望即係有個 IG 嘅 fans 問我喂咩 OK 啊？未有路 K 住啊！雖然我架 P85 都好快嘅咁但係即係就唔係棍波咯。如果我可以買多架棍波，就會開心少少咯，咁樣咯，就係個幾皮嘢啫。所以我即係都有啲成績先嘅。好老實講，即係真係個我成副身家 all in 晒落飛飛嘅，咁所以我係即係飛飛要有啲成績先至可以，我哋先至可以有啲其他嘢。不過冇所謂啦，係咪？即係我哋又可以租下 Auto Brake 嘅車，係咪？即係都大家可以去租 Auto Brake 嘅車啦。咁其實係佢哋有棍波車啦，有唔同嘅 Tesla 唔同嘅自動波車啦。咁大家可以貨車佢都有。我遲啲可能會出條片咧，去
真係因為而家聖雅各佢冇司機，所以咧我有可能咧真係要去聖雅各翻工，講下少少義工嘅。咁真係揸架棍波貨 van 咧去送貨先得，因為我哋啲貨咧。我架Tesla 咧就唔係好擺得落嘅，有時即係太多嘅話咧，咁之前就要聖雅各佢嘅司機就要送落嚟啦。咁但係而家就佢哋冇司機，咁就我要做司機啦。就係咁樣啦，所以大家咧如果租車去 AutoBrake 度即係租下車啦。咁同埋咧係啦，我有兩樣嘢想請求各位大佬嘅。第一就係睇下有冇啲graphic designer 可以介紹，即係你用開覺得喂正喎。係 minimal 嘅喎，好包 house 嘅喎，超嘅喎，型嘅喎，啱 Jason。因為好老實講，點解我15000搞咁耐未出？因為咧，好老實講，以前我就有幾個 designer 啦。以前 Coco 識 design，但係 Icy 姐咧係一個business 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就係而家所有 design 就係我做嘅咋。咁所以咧我係一條友要做極多 design，咁所以如果有一個可以幫到我 graphic 嘅人咧，我係好願意一齊合作下嘅，或者你睇我片覺得喂師兄，會一齊玩下咁 OK 嘅。咁同埋仲有 marketing 啊，即係我而家見到好多嗰啲咩，我老豆叫我做 marketing 嗰啲咁樣咧，我睇下點可以搞。不過咧認真嘅，我覺得咧即係我真係需要啲即係 marketing 人可以點樣可以幫下我去即係再擴展下個生意，或者你覺得喂你一直即係睇住我嘅 Fing Fing 嘅 YouTube 或者我嘅 Fing Fing 嘅 brand 嘅成長，你覺得係啦 Jason 就係爭呢啲就搞掂㗎啦，就我爭邊啲啦我都唔知，我淨係識做我要做嘅 product 嘅啫，我淨係識呢啲嘅啫，就係咁樣啦。所以都多謝你繼續支持我哋香港一個真真正正繼續做實業嘅 brand。再見，拜拜。哇！大家眾所周知咧，有睇咗上個禮拜嘅影片咧，都知道上個禮拜咧就去咗日本啦。咁去做咩？就係參加呢個日本嘅 Good Design Award 嘅 second screening 啦。我已經擺咗去嗰度，已經希望可以贏啦，未有 result。OK。咁不過咧，小弟除咗去即係同 NTT 開會啦，同即係擺咗 Good Design Award 啦，同埋咧小弟都會去睇下唔同嘅 product 嘅。咁我會去 Big Camera、Yodobashi 睇下啲咩正嘢啦，或者睇下當地有啲乜嘢 good 嘅 design 啦。係啦，小弟咧都買咗即係一啲戰利品翻嚟，同埋咧其實我講下先，我哋咧嘅超級會員咧 Developer 咧設嘅會員咧 Patreon 嘅會員咧將會獲得咧小弟喺日本帶翻嚟嘅一件禮物嘅，就係噔噔噔噔，就係呢嚿啦。OK。呢嚿咧，大家你冇睇佢好似好普通，佢都係攞日本 Good Design Award 㗎呢件嘢，呢件嘢係真係攞日本 Good Design。我見到佢嘅時候覺得哇咁聰明嘅，咁我一陣會介紹嘅。咁咧小弟就買咗一個好特別嘅頭盔啦，一個咁樣嘅大家去成田機場搭嘅 NEX 啦，跟住有支筆啦，跟住有個mini Z 嘅跑車啦。咁其實呢個冇乜太特別啦。咁呢一個我自己覺得真係好聰明嘅設計嚟嘅，即係我嗰陣時去買個雙面膠紙嘅時候，覺得哇咁 good design 嘅，買俾 Icy 姐切下呢個箱先咁樣，跟住我就因為我哋成日咧啲日本嗰啲箱好大好靚，但係又唔啱 size 出貨俾 Lock On 啊或者其他鋪頭啦，咁我就哇好 good design 喎呢嚿嘢咁樣，咁我就買咗翻嚟啦。同埋最正咧就係呢一個啦，就係噔噔噔噔，就係呢一個咧咁特別嘅 CD 機啦。其實呢一個 CD 機我其實之前咧都有見過佢噶啦，我有諗住睇下會唔會即係代理埋佢翻嚟啦，因為我覺得佢呢一個嘅 CD 機咧就係同我哋呢個已經係非常之 match 嘅。咁我今日咧就係會開箱啦，我會分兩集嘅。今日咧我首先會開箱呢一個啦 CD 機啦，同埋咧呢一個我買俾我哋 Developer 會員嘅一個禮物，介紹下佢咩嚟㗎啦。咁而呢啲咧我下個禮拜咧就會介紹呢一個咁特別嘅埋藏着遺珠嘅頭盔。我見到佢嘅時候覺得哇正喎！我相信有啲人咧喺上網都會有可能見過呢嚿嘢嘅，但係我再介紹佢啦。係啊，我覺得佢個故事係有少少覺得我買到佢嘅時候覺得點解咁嘅？即係咁樣啦。好啦，咁咧仲有呢一個車仔同呢個仲有呢一個咁嘅火車仔，既然 Made in Japan，我陣遲啲就再介紹啦。我跟住同埋咧呢支筆咧。我都係，如果大家知道咧，其實我係一個草筆嘅人啦。咁而呢個 Mini Z 咧，其實香港好多師兄都有玩，所以我自己就
冇乜嘢好介紹，我只不過展示下俾大家睇呢個 mini set。所以我今集咧就先講解下呢一嚿。呢一嚿梗係唔係咁簡單啦，我梗係唔係就咁去開箱啦，咁我就梗係唔係就咁去開箱啦，我梗係有啲嘢會搞下，見我台面有少少嘢咁樣。咁我今集咧就會先去分享呢一個咁正嘅 CD 機啦，同埋呢一個咁正嘅攞日本 Good Design Award 嘅一個好特別嘅文具啦。咁我下一集咧就會介紹呢個頭盔。同埋咧呢個筆同埋呢個火車啦，呢個 mini set 即係 show 下嘅啫，冇乜特別嘅，幾靚咯。呢個934 RSR 真係呢啲有錢都未買到買架遙控車玩先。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去開箱啦，拜拜。係啦，所以第一件介紹咧就梗係呢件咁正嘅攞咗日本 Good Design Award 嘅一件咁特別嘅一件文具啦。咁呢個係點樣用咧？我都睇一睇個說明書先。OK， 首先咧佢就要打開咗呢個位先啦，因為佢呢度咧入邊咧就有一個刀片嘅，就係攞嚟俾你戒嗰個紙皮嘅。咁咧，我覺得佢呢個係非常之聰明嘅，佢咁樣攞到你一個你需要嘅長度啦。跟住佢呢個蓋咧就變成翻你嗰個定位器喎。我覺得呢個係好聰明嘅，即係呢個蓋咧就成為翻你個定位器，一物二用。我覺得呢樣嘢係聰明嘅。咁跟住咧就係點樣咧？係啦，咁我咧就即係攞呢個紙箱啦。呢個就係日本 Zoom 耳機嘅紙箱，其實佢啲紙箱真係好正。OK， 咁但係咧就真係有時真係太大個嘅。我而家示範俾大家係點樣用先，我都未玩過。OK， 佢咁樣，OK， 佢首先咧就因為咧要。喺入邊 ，OK， 好啦。喺入邊解嘅，嗱，大家唔知大家睇唔到？如果入邊咧咁樣解嘅，我咁樣綁住喺呢度啦，希望大家可以睇到啊，綁喺度啦。跟住喺入邊咧打橫，試下先，我第一次玩。OK， 跟住咧呢邊又係喎，綁住呢度啦。OK， 好啦，呢個又係咁樣，綁住喺呢個位，如果冇就手啊。OK， 其實咧，佢咧係要咁樣嘅。好啦，我講展示俾大家睇下啦。其實咧，佢係要一把嗰個位擺喺呢度啦，頂住咗呢個位，跟住咧，佢咧就係要喺呢一度咁樣劏過去，係啦，就係講劏過去。咁跟住咧，你而家有4條接痕咯喎，係啦。咁而家要點樣做咧？而家咧就係要cut 翻咧去一個佢頭先嗰條痕個位啦。OK， 好啦，而家 cut 咗呢邊又係 cut 翻呢個位 ，cut 到去你要嗰個嘅高度啦。跟住咧，理論上咧，你呢個紙箱咧，係咯，就可以咁樣。有一個大紙箱咧，縮到變咗細紙，幾好用喎。すごい，就係咁樣啦，就可以咁樣咧，縮到變一個細嘅紙箱啦。我覺得係幾唔錯嘅呢件嘢。好啦，就係咁樣啦。係啦，呢件 product 咧就係咁簡單，我自己覺得係即係非常之咁聰明同埋好用啦。雖然唔係咩勁嘢，但係真係將一個咁樣嘅咁大嘅紙箱，佢可以咧變到細少少。有時咧真係有時出貨咧，你真係啲紙箱就真係只差一點點噶嘛。咁你又真係喎，同埋佢係外面照保護，佢喺裡面 cut 呢一下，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因為其實你如果喺外面 cut 咧，可能會容易爛。咁佢咁樣整落去會真係
呢個大紙箱就有用啦。其實呢啲紙箱咧係好硬淨，但係咧有時又唔知點樣用佢。係啦，有時呢啲大紙箱咧又唔知點樣用佢啦，又好硬淨啦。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嚿嘢改箱神器真係非常之咁 good design， 我真係覺得好 good design。我覺得佢最 good design 就係我中意留意佢呢啲細緻嘢，就係呢個位咧，佢打開嘅時候，佢一物二用，一石二鳥，佢可以變成一個定位器啦，亦都係一個 ruler 去即係限住佢啦，亦都咧係可以保護住個刀片。我覺得呢樣嘢係做得非常之 good design 嘅，真係正，真心正呢嚿嘢。咁所以咧，我係會送俾我哋 developer 同埋我哋即係嗰啲 Patreon 最高級別每個月都有禮物啦。所以大家如果未 join 咧，我睇下我應該9月會飛英國嘅，咁我睇下會唔會英國有買啲嘢俾大家啦，就係咁樣啦。好啦，咁我事不宜遲，去第二件 product 啦。好啦，咁小弟咧而家就為你介紹啦，我哋而家戲肉嘅產品呢個 CD 機 KM5 啦。其實呢一個 KM5 咧，我喺上年嘅Big Camera 啦，其實都見到佢嘅透明版，我覺得好靚，好有型啦。咁咧，我嗰陣時已經想買，但係嗰陣時就冇心動買。咁我就係啊，點解會最後得起心肝買？因為我覺得即係我公司都幾多 CD 啦，後面啲 CD 機係啲唱頭嗰啲 laser 頭已經壞鬼咗，咁所以我未得閒整，其實可以整翻嘅。咁但係即係我就不如試下買一個翻嚟啦，咁同埋睇下會唔會做到佢代理啦。咁但係呢個我發現咧，香港咧就有位師兄好老行專嘅英京，咁啊已經做咗佢代理啦。咁但係如果英京咧，你見到小弟呢條片咧，你可以 contact 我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合作，因為咧我咪淨係想介紹呢樣嘢，我都 design 咗一啲accessory 俾呢一嚿嘢，因為其實呢個 brand 咧，我自己覺得同我自己 Fing 個 brand 嘅 design language 好似啦，好包效，好簡約啦。咁我覺得咧，我可以 design 啲accessory 俾佢啦。咁同埋咧，其實佢都有出隻耳機嘅，不過我當時咧係想買埋嘅，但係一聽就覺得咁咯，我唔好講咁多嘢啦。我自己覺得咧，如果呢一個 CD 機咧，配我哋呢個 Noom One 咧係非常之咁正，即係唔係話乜嘢，但係即係咁又咁講，嗰個耳機又平啲嘅，咁呢個就2000零蚊，嗰個就即係1000零蚊，好似係1000零蚊嗰個嘢，即係我一聽，即係唔係我要嘅嘢咯咁樣，咁我就覺得，喂，其實呢兩件事擺埋一齊，其實係好啱 key 嘅，同埋我聽嗰啲聲又真係咁樣配咁樣。同埋呢部嘢咧，其實佢就唔係一部普通嘅 CD 機嚟嘅，佢係一部有藍牙嘅 CD 機嚟嘅。呢部嘢咧，你可以連你本身嘅藍牙耳機啦，或者係藍牙嘅喇叭啦，同埋呢度都有翻個3.5頭窿啊！呢個窿咧好耐都大家都冇乜見過呢個窿。咁但係呢一樣嘢我自己覺得係佢呢個嘅 design 啦係做得非常之好啦。但係各位即係中意音響嘅師兄們咧，就唔好問我裡面係咩芯片，我都有做過 research，佢個解碼係咩係揾唔到嘅，好明顯佢就係外貌協會嚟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呢一個 KM5 嘅 CD 機配我哋呢個 Noom One 嘅透明咧，簡直 perfecto， 真係好正，我真心覺得好正嘅。我介紹下呢件 product 先啦。咁呢件 product 啦，呢個就係個開機掣啦，係呢度開機掣啦，係啦，嗰個熄機掣好奇怪嘅。係啦，同埋呢個 CD 機咧，佢好得意喎，佢唔係一直轉動喎，佢所謂防震嘅 CD 機咧，佢好得意嘅。而家咧係有一個好似有個 memory 喺裡面咁樣嘅，佢 run 一陣，跟住咧佢隻碟咧係會停嘅喎。我話咁啊，即係你 save 咗首歌喺 memory 嗰度啊。咁以前咧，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即係玩過 Walkman 年代咧 CD 機成日話幾多秒防震啊，咁你行緊嘅時候你唔可以震到噶嘛。咁但係我呢個嘢係佢除咗防震之外，佢再 storage 埋首歌咧，因為佢隻碟停咗嘅時候咧，我以為我點解停咗但係照播緊喎，咁係咪佢抄咗個 file 出嚟繼續 play 個 file 咧？但係好老實講，我唔知道佢係乜嘢嘅解碼啦，我亦都唔知道佢係用咩嘅 laser 頭啦。可能 Philips 我唔知啊，通常都係 Philips 嘅，但係即係好似係 Philips 發明㗎嘛 CD 呢樣嘢，咁所以我唔知道而家係咪都仲係啦。咁但係解碼方面咧就唔好太高要求啦，佢係一個播到聲嘅嘢咯，即係你唔即係但係唔差嘅 ，OK， 即係你唔好話哇咩嗰啲 CD 機有咩 lossless 好
冇失真啊嗰啲，咁唔係嗰啲嘢嚟嘅。呢個咧係玩一個外貌協會嘅，咁所以咧小弟咧有見及此啦，因為我原本想買佢個 stand 個女嘅 stand，我覺得OK 嘅，幾靚嘅，咁但係咁我 designer 嚟噶嘛，咁我自己咧就喺飛機嘅途中咧就畫咗呢個咁嘅座嘅。其實呢個座我真係俾啲掌聲我，唔該喺下面留啲 comment， 我真係覺得係巧鬼死靚嘅，同埋咧最 smart 嗰位就係一卡咧就可以靠喺度啦，同埋咧呢個大家即係睇下大家 comment 啦嚇，同埋如果英京大佬咧佢揾到小弟咧就揾下我啦，唔該，係啦，咁咧就呢個咧，我想佢變成一個藍牙 speaker 嘅，咁我哋可以絕對做到啦。咁如果呢個，因為佢原本嗰個有一個 speaker 咧，個 version 我自己聽嗰啲聲咧就播到歌咯，係啊，播到歌，咁所以我自己對音質就比較有要求嘅咧，咁所以就咁樣卡落去藍牙，咁係咪再好少少，再簡單少少，再成件事又幾型哦？係咪咁樣卡落去放上去咁樣？同埋呢個點解我想即係希望即係呢個嘅代理可以揾我咧，即係英京佢哋，因為其實我自己覺得做生意咧就同行就不一定是敵國嘅，即係我覺得大家 solve 緊唔同嘅 problem， 譬如佢呢個 CD 機好型、好超、好靚仔、好 Y2K、好啱而家咩 Gen Alpha 咩 Gen C 嗰啲而家好興攞啲 CCD camera 影啊咁樣噶嘛，即係呢啲叫咩當時髦我唔記得咗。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個外觀係好型仔，咁所以如果即係你哋想我或者你係 Cam5 嘅 CD 機嘅用家，你想我去 design 多啲 accessory for 呢一個 CD 機咧，小弟係絕對可以嘅。咁不過即係睇下會唔會可以配合埋我呢個咁正嘅 Noom One 嘅耳機啦。咁我介紹下呢一個 product 本身先，我就再介紹呢一個嘅 accessory 啦。咁咧呢個 product 咧係好簡單嘅啫，後面咧就係有一個。你係重複 play 一首歌啦，即係 shuffle 啊，定係佢不斷 loop 呢一碟咧？咁呢個就係一個按鍵咯，佢好 analog 嘅成件事，佢唔係撳掣嘅，即係佢係 analog 撥掣嘅，係啦，佢撥掣係好 old school 嘅呢單嘢。咁同埋咧，佢有一樣嘢就係呢個開關呢樣嘢咧，佢咧開咁咧個 CD 咧就會停㗎，個 OP 同埋佢有個咁樣嘅好幾個 digit 嘅 LED 嘅 display 啦。我覺得佢都係幾同我介紹下呢個 Nick Foran 呢個 Nick Foran 呢個rapper 啦，其實係真係好正。我覺得新宿嘅街頭咧，佢見到佢哇喺度 rap， 我就幫佢買咗幾隻 CD 啊即刻。咁啊，我覺得係正嘅，即係真係街頭嘅 artist 係需要值得大家支持，同埋佢哋真係勁啊，真係真心勁。呢個大家可以去 Spotify 或者去 Tidal 或者 Apple Music， 我唔知有冇。咁因為我冇 subscribe Apple Music 啦已經，我而家 Tidal 同埋即係我架車有 Spotify 啦，我就知道即係佢係都上咗上面嘅，係幾唔錯，大家可以去聽下佢哋歌。Nick Foran 係幾唔錯嘅。咁同埋咧呢一個 product 本身咧，佢有一個好得意嘅位嘅，呢一度咧佢可以將你擺嗰個 CD 嘅封面嘅。好啦，係啦，佢咁樣褪出嚟啦，跟住咧佢可以咧俾你咧。擺嚟嗰個 CD 嘅封面喺度，咁但係我自己咧就我反而覺得唔擺仲型仔，就睇翻 CD 本身咁啊仲型仔咁樣，我自己覺得咋，咁當然大家可以擺啦。咁同埋呢度裏面咧有一嚿電池咧，佢係1800 mAh 嘅一嚿普通嘅鋰電池啦咁樣。咁咧佢咧其實呢度咧。你都會見到佢個芯片乜 AL 唔知乜鬼咁樣，我就唔好睇到啦。咁大家可以我就冇研究啦，但係可能你睇到個芯片咧，其實你又知道佢係咩嚟嘅。但係我就冇乜特別研究，因為我聽啲聲就一般咯，即係就一般嘅 CD 機咯。咁我覺得大家如果好有要求嘅，我見到其他好多嘅牌子都有做啲好有要求嘅 CD 機，咁但係好老實講呢個喺香港豐澤賣緊都係1180，我覺得係大家可以支持下啦。呢個 brand 係一個日本嘅 designer 去做啦，咁但係佢哋係啲細 designer brand 嚟嘅，就唔係 Noom 呢啲咧咁多嘅技術團隊咧，佢哋去做研發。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佢哋係一啲即係日本嘅 designer 啦，都應該值得支持。因為其實而家有幾多
brand 係願意自己做設計咧？係咪係咪講緊我自己咧？咁呢個確實又係嘅，即係日本其實都有幾多 brand 係真係唔想貼牌，係真係想做一個自己嘅 product， 自己嘅一個trend 出嚟。其實我覺得 KM5 我唔知係咪佢啦嚇，帶起咗成個潮流。佢做完呢嚿嘢出嚟之後咧，好多類似嘅其他嘅 CD 機都出嚟，就係一嚿咁樣藍牙再播。我唔知係咪佢帶起個潮流啦，你哋可以喺樓下話翻個 comment 俾我聽，我都想知道。咁所以我自己呢個 product 咧，我係幾中意嘅。呢排我都聽翻 CD， 我覺得其實 CD 有一個好特別嘅位，就係我聽嗰隻碟就係嗰隻碟。我就聽晒佢成個編曲，就唔係 shuffle 住聽，我就係聽佢由第1、2、3、4、5、6。大家如果即係可以買何韻詩嗰隻黑膠嘅，我雖然我唔係買個黑膠，我係聽 Tado， 係啦，係都好正嘅。即係我都係順序住聽咧，會睇到成個脈絡啦，成個故事一個 storytelling 啦，係正嘅。係啦，大家明我講咩就去聽下啦，大家聽下威廉呢首歌，我覺得係我幾推介嘅。呢首歌係幾有趣，係幾有趣。咁我講下呢個 product 先啦嚇。呢個 product 咧就係呢個咁樣嘅掛鈎啦。咁其實我覺得佢最正就係咩咧？就係有兩個螺絲窿啊，可以俾我有無限咁大嘅發揮嘅可能性。咁咧可以有呢個咁樣嘅螺絲窿，咁我咧就可以變成一個有掛得喺牆上面啦。嗱，咁樣就可以掛喺個牆上面，係咪非常之方便？好靚仔咯！即係呢個 magenta 色再配呢個 neon 嘅黃，簡直 bravado 好有型咯！即係好 Y2K 嘅啲 Gen Z 啊、Gen Alpha 嗰啲啊，最中意呢咁嘅嘢啦。咁即係就係咁啦，所以我係推薦大家可以去英景度買下呢個啦，再配合埋我哋呢個 Noom One 嘅耳機啦。好啊，多謝你繼續支持我哋香港設計師，我哋都真係一個香港想做一啲 brand， 真係我哋香港人嘅 brand。多謝你繼續支持，再見，拜拜。